而家係特別新聞，尋晚一名單身女子喺佢居住嘅地方俾人殺死咗，死者傷痕累累，瞓喺床度，全身冇着任何嘅衣物，而且喉嚨好似俾利器割斷咗，現場血跡斑斑，非常之恐怖。警方喺現場揾唔到指紋同任何嘅兇器。特別新聞報告完畢。咪煩我啊！係佢嘅。Queen，唉，你10點鐘嚟接我啦 ，Queen。你睇下點啊？哦，聽日啦，你想幾時啊 ？Queen，好啊，冇問題嘅。今日使唔使我陪你一齊練啊？拜拜。
嗰個女仔呢？哦，莎莎嗰個咯。莎莎，你真係忍死人，我一定要得到你。哎呀，咁樣啊，晒皮啦，我都係好攰啊，行啦。嗨，你好嘛？我叫海沙林。我知道你叫莎莎，係一個藝術攝影家。你點知我名㗎？我係經營服裝公司嘅。一定要收集你哋啲專業人才嘅資料，而且我哋公司好快就要推出1992年度新潮服裝大展，所以我想借助你嘅攝影藝術，嶄新突出嘅風格。多謝你，但我唔中意從事商業性嘅攝影嘅，對唔住啊。等陣，你唔好誤會，坐低先講，唔係完全商業性嘅。係集合現代主義嘅新觀念，將女性服裝提升到藝術嘅層面。而且我仲請咗最近外國翻嚟嘅心理學家艾力克先生做顧問。心理學家？係啊，咁樣我哋嘅服裝先至會根據個性設計出因人而異嘅人性風格。好啊，咁我應承你做一次試驗。好。歡迎你加盟。唔好客氣，隨便參觀啦。喂，艾力克啊，你即刻過嚟啊！我介紹個朋友你識啊。Queen。呢個係你啊？係啊，係我。你都識功夫？做咩？你唔信啊？想唔想試下？Queen，嘿，海沙林，你叫我嚟咩事啊？嗨，艾力克，嚟啊嚟，我介紹個朋友你識啊。莎莎，你都過嚟啊，嚟啊！佢係莎莎，佢係艾力克。你好，你好，請坐。艾力克啊，莎莎小姐係個攝影藝術家嚟嘅。攝影家莎莎？哦，我成日睇你個作品噶，仲以為你係經歷風霜嘅中年人添。點解你會咁諗嘅？因為你嘅作品都係好灰暗嘅，充滿灰色嘅調子。雖然好有風格，但係俾人嘅感覺太過消沉啦。估唔到你嘅本人原來充滿活力噶。世界上有好多嘢都係估唔到嘅，或者我個人係有雙重性格嘅啦。艾力克，估唔到心理學家有時都會睇錯噶噃。睇嚟我對莎莎小姐要落多啲功夫研究下啦。莎莎小姐，呢就我嘅卡片。多謝。嚟飲咖啡。好啊。唔使理佢嘅，為咗慶祝莎莎嘅加入，
我請兩位出去食飯啦。好啊，好啊，順便研究下工作嘅內容。你好，我叫莎莎。莎莎，唔使理佢嘅，我哋行啦。行啊。各位觀眾，而家係泳裝表演，大家見到嘅係嘉娃娜小姐，今年22歲，身高1.7米，3圍係34、24、35，目前係大學3年級嘅學生。根據警方最新發表嘅消息，尋晚發生嘅單身女子命案，死者生前並冇同男性發生過性行為，而且死者嘅財物亦都冇俾人攞咗去，所以警方懷疑呢件係變態謀殺嘅案件，所以希望各位觀眾，如果發現任何可疑人物同線索，請即刻同警方聯絡。報案電話係536636536636。你係邊個？你係邊個？你到底係邊個？你先格啊！幾多？幾多？二啊！繼續啊！繼續！冇用嘅。
你並冇失敗，你一定會令人哋對你另眼相看嘅。飲杯。拜。Goodbye。點啊？好嘛？係，趙先生。你好。你好。點樣啊？好唔好玩啊？好衰噶！蘇神過嚟招呼陳先生。咪咁啦。過去啊！ Hi Josh。Come on。黎經理啊，你嘅電話啊？哦，你過去10號台招呼李先生啊。好啊。Hello。你係我啊 Darling， 黑人憎咁耐唔見，掛死人啊！我都掛住你啫。係咩？咁你快啲嚟啊！今晚2點鐘我哋屋企啊！好啦，咁我今晚早啲翻屋企，喺屋企等你啊！一於係咁話咯。好啊，拜拜。小姐，我想請你飲杯酒。對唔住啊，我唔可以陪你飲酒啊，我今晚有約啊。不如咁樣啊，我另外介紹個朋友俾你啊。對唔住啊，你度等陣啊吓。Anna，你去嗰邊招呼個人客啊。邊個人客啊？算啦，佢已經走咗啦。俾個手袋我啊。要走啦？係啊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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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點解咁早嘅？唔係講好2點嘅咩？哦，嚟啦，嚟緊啦！Darling， 好香啊！你係邊個？你做咩啊？你想點啊？你做乜嘢啊？喂，警察局。警察局啊！我要報警啊！咩話？你講咩話？有個女人會即刻俾人殺啊？喺邊度啊？哎呀，小姐啊，請你詳細啲講清楚現場地址好嘛？現場地址我唔知道啊，我係發夢見到噶。發夢啊！哎呀，小姐啊，唔該你唔好同我哋警方開玩笑啦，好唔好啊？一定會發生噶。哦，個兇手仲揸住隻花喺手度添啊！無聊。喂，你今次咩工作態度啊？阿 Sir， 阿 Sir 啊，你聽我講啦，佢發夢見到兇殺案，就打電話嚟報警。佢當我哋啲警探咧，個個都係包青天喎。哎呀，邊度有咁嘅事得㗎？佢簡直就發神經。喂，兄弟啊，如果真係有咁靈就好啊！我今晚發夢中6合彩，聽日咧就去馬會領獎金。真係就會發生噶啦！我點做好？我點做好啊？唔使怕，我一向對女人都好溫柔。我仰慕咗你已經好耐啦。我知道你一個人住喺呢度係好寂寞嘅。我知你悶，所以我今晚特登嚟呢度陪下你，中唔中意啊？中唔中意啊？中意。我再問你，你中唔中意我嚟陪你？中意。係真嘅？係真嘅。我知道，一定會中意嘅，係唔係？係，我中意。蕾蕾，我愛你嘅。媽咪，我愛你。你到底想做咩啊？乜嘢？唔使驚我，只有愛先至可以拉近我哋嘅距離。冇！咩？你咁拒絕我對你嘅愛？你放開
喂，唔該，我係李克先生啊。我係啊，你係邊位？啊，我係莎莎啊。對唔住啊，我有啲事想同你傾下，唔知你而家方唔方便？對唔住啊，對唔住，好險啊，差啲俾你見到添。當時我迷迷糊糊咁見到個女人由浴室度走咗出嚟。等陣先，嗰個女人係着咩衫嘅咧？嗰個女人佢冇着衫噶，身上邊淨係披咗一條大毛巾。啊，係啦，喺佢屁股度好似有個死神嘅標誌嘅。嗰條大毛巾係咩顏色噶？條大毛巾好似係啦，係淺藍色嘅。咁跟住咧？跟住佢好開心咁行出去門口度，仲喺防毒嗰度望出去，然後一開門，個人就出現啦，手度揸住花。後來我覺得好多光，有好多光，好多光，好多光啊，好多光。莎莎，你唔好緊張啦，有我喺度，有我喺度。你確定嗰個男人就係你畫呢個人啊？唔係呢個。咁係呢個人啦，係咪呢張啊？就係佢啦，就係佢啦，我好驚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唔係想呃你噶，我只係想試下你對夢境嘅幻覺係咪前後一致啫。唔通連你都唔信我講嘅嘢？唔係，請你唔好誤會啊！喺真相未大白之前，一切嘅措施都係需要嘅。你點請你合作先得？類似我呢種情況，會唔會係真噶？喺心理學嘅範圍之內，好多嘢都係不可思議嘅。照咁講，你即係支持我啦。按照科學嘅態度，應該係大膽咁假設，小心咁求證。雖然我係相信你啊，但係我並唔希望真係有命案發生。好啦，而家已經天光啦，就代表黑暗已經過去。艾利克，我好驚啊！唔使驚，我而家同你去食個豐富嘅早餐，然後咧送你翻屋企。唔好，我唔想一個人翻去啊！我都係翻公司啦。最近我哋籌備緊92年新裝展覽嘅事，好忙啊。講得啱啊！有時投下工作反而會減輕心理嘅壓力嘅。哎，你等我一陣，我送你翻公司。阿 Sir 啊，我求下你啊，你唔好送我翻去啊！我有頭有面噶，我有錢噶。做咩啊？想賄賂啊？呢度咁多把口，你塞得住邊個？我講俾你聽，呢啲係叫桃花劫啊！嚟，同我落口供。阿 Sir，啊，冇腦放咁多啦，佢食得阿 Sir 啊嘛。啊，一齊落口供啊！花，喂，烏龍啊，尋晚你咪接到個電話，個女人打嚟報案嘅，佢究竟講咗啲乜嘢啊？佢乜嘢啊？啊，係啦，佢話嗰個兇手咧，我嗰隻手好似唔知揸住啲乜嘢花嘅，佢話揸住扎花噶。嗱，你快啲想辦法查下電話嘅來源，可能嗰個咧就係殺人兇手。吓？冇頭冇路，我點樣查？你仲講咁多嘢做乜嘢？快啲去查！去邊度查？快啲去啊！
晨啊！哎呀，嗨，早晨啊，艾利克先生。早晨。今晚陪我跳舞啊，好唔好啊？你自己去啊。喂，抹乾淨啲啊！你點解同莎莎喺埋一齊噶？我哋兩個由尋晚到而家都一齊噶啦。做咩啊？你哋兩個有冇啊？有咩啊？你哋兩個有冇上床啊？有，梗係有啦。唉，唔好誤會啊！我哋只係喺度做心理測驗嘅啫。邊個信你啊？太太，早晨。唉，唔好理佢，你去做嘢啊！我有時走先吓，拜拜。拜拜。艾利克先生啊，唔好走住啊！我有啲嘢想問你啊。喂，艾利克先生，做過啲乜嘢係人都知啦，都唔怕艾滋病嘅，一次就可能有噶啦。Sir， 好，簽個名啊！唔該。阿 Sir 啊，阿 Sir， 阿 Sir， 阿 Sir， 係有人揾你啊！喂，朱師傅，大水牛喂，翻咗嚟都唔俾個電話我噶。喂，大水牛啊！你係升官啦？升咩官啊？邊個及得你個留學生啊？喂，烏龍，同我打電話俾個處長話我陣先過去啊。Yes sir，嚟上去嘅。好。啊，老同學即係老同學啊，咁遠嚟探下我，認真唔話得啊。係。嗱，第日咧，我再請你去海邊飲酒食龍蝦，飲醉咗咧就同你攞泳。好啊，使乜第二日啫？今晚去啊？唉，今晚唔得啊！尋晚又發生咗命案啦。尋晚？係啦，前幾日嗰單都未破，琴晚又發生命案，搞到我頭都赤埋，又要應付啲記者添。喂，我問下你先啦，係咪俾人呢用刀割斷喉嚨？佢身邊仲有一扎花喺度嘅咧？你點會知道嘅？新聞都未發出去嘅喎。真係不可思議。咩不可思議啊？你有咩線索，快啲講我聽啊！冇啊。冇，你實有嘅。冇啊！喂，大水牛啊，可唔可以俾你件案嘅資料我？喂，就憑你呢條蛀書蟲，就想搶我飯碗，我仲使撈嘅？話俾你聽，我呢科咧唔係靠咪書咪翻嚟嘅。唉，大水牛啊，我唔係講笑噶，我係講真噶。我真係同你講笑噶噃。有咗你呢位心理學家幫我咧，我真係求之不得。嗱，我攞資料俾你啊。小心啲啊！咪破咗你嗰塊博士招牌啊！你少擔心啦。真係會咁啱？唔准笑。好啦，開始做嘢啦。嚟，做嘢。過去啊！過去啦！每個人都要由嗰邊行過嚟啊！吓，係啦，好嘅，喺呢邊，冇錯啦，望住呢邊吓，嚟咧，過嚟呢邊啦。呢度。企高啲，係啦，係，好嘅，最多張。小姐，你嘅，先生，你嘅，唔該，請隨便啦。
冇錯，喺死者屍體度嘅就係呢種花。咁講報案嘅電話係你打？係啊，我同艾里克講過噶啦。冇可能，呢件事我絕對唔相信。唔通你以為我呃你咩？要我相信，除非你就係個兇手。大水牛，我同你講過啦，佢尋晚同我一齊噶嘛。你又點知道佢唔係殺咗人之後專登走去你屋企，造成不在現場咁樣啊？莎莎，你坐低啦，等我同佢講得。大水牛啊，你係咪求公心切啊？如果莎莎佢係兇手嘅，又點會自報行蹤呢？莎莎小姐，我太魯莽啊，對唔住，請你原諒我。好啦好啦，坐低啦。我知道你係受到壓力，不過辦案最緊要係尊重人權啊嘛。喂，你太過唔尊重人權啦。咁話我啊？係啦，莎莎小姐，呢幅畫可唔可以借俾我，等我帶翻去影相傳案，作為破案線索？梗係可以啦。如果可以幫到你破案，又可以解除我夢裏邊嘅壓力，咁咪最好不過啦。希望係咁。你兩位坐下先，我走啦。好啊。得啦，唔使送啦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坐。烏龍啊，幫我查份個人資料，快啲啲。哦 ，OK， 冇問題，一定查到嘅。阿 Sir 啊，要查份咩資料啊？就係尋晚報案嗰個女人啊，佢名叫莎莎。哦，莎莎喺編服裝公司做攝影師嘅。哦，即係服裝攝影師啦。根據警方發表最新消息，接連發生嘅幾件單身女子被殺案件，而家有咗最新嘅發現。一名特殊嘅目擊證人提供咗線索，兇手犯案嗰陣所着嘅服裝，即係而家各位所見到嘅式樣。警方希望各位市民能夠隨時注意周圍嘅人。如果發現任何可疑嘅人物，請即刻向各地嘅警署報案。特別新聞報告完畢。邊個啊？莎莎，係我啊！都咁夜啦，你嚟做咩啊？我嚟搵你陪我飲酒啊！飲酒？咁夜去飲酒？唔飲都得。咁我留低喺度陪你好唔好？唔好啦，我哋都去飲酒啦。咁行啦。你等我一陣，我換件衫啊。莎莎，快啲啦，我等你啊！係就飲多杯啊！你飲啦，飲咗好多啦。唔得，我要飲，我要飲啊！唔好咁啦，莎莎，我愛你。莎莎，冇咩？我要你，莎莎，我愛你啊！我睡翻去啦。我唔一個人翻去，我要同你一齊。嚟啊！我要同你一齊啊！睇你而家醉成咁，我送你翻屋企啦。莎莎，你唔好拒絕我啦！唔好喐手腳啦，莎莎。我係唔會拒絕你㗎。你做咩啊？嚟啊！我同你翻去啊！唔使理佢哋。莎莎，冇啦！就驚佢啦！好嘢，陪我唔得死。有嘢慢慢講，唔好喐手啊！好，留翻擺山先講啊！叫咗你唔好喐手，你聽唔到啊？哎呀！小華，海沙流，你真係啊！
入嚟喐佢啊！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，咁多位唔好意思啊。真係慘啊！唔係，邊個叫你上用車車死我先啊？抵你死啊！臭男人，呢啲叫自作自受。莎莎，你話我講得啱唔啱啊？哎呀！誒，點解你要嚟嘅？有事啊？好啦，以後我唔使翻去服裝公司啦。到底發生咗咩事啊？海沙林原來係同性戀噶，佢居然要我同佢點講好咧？你而家先知道啊？你一直以為我同佢係同一類人啊？係啊。我唔會玩啲咁嘅嘢噶。係咁咪真係好極啦。咩意思啊？我冇乜嘢，我只係話呢，喺心理學嘅立場啊，同性戀只係一種錯啦，身心唔平衡嘅個人行為，雖然冇妨礙人哋乜嘢啊，但係總係覺得係有啲啊。估唔到你學嘅係新潮嘢，啲觀念仲係咁保守嘅。其實你咪一樣。啊，係啦，大水牛將你嗰幅畫喺電視嗰度發表咗喎。咁都好嘅，可以提醒大家注意下。唉，亂嚟啊真啦，咁做啊即係提倡兇手啫。又係喎。
嗱，烏龍，唉今日發俾個嘢，你一定要保密啊！你放心，一定保密嘅，冇得爆講啊！係唔會，乜都唔講。服裝公司24小時保安安排好 OK，確保證人嘅安全。得啦，OK。唔可以啊，有半點差錯啊！如果出咗咩事咧，就即刻炒你魷魚啊！我辦事，你放心啦，一於係咁話。翻嚟咩？落班飲少啲酒，咪誤事啊！唔飲，一定唔飲嘅。好，再見。可樂。好啊。嗱。10蚊啦。10蚊，又貴咗啊！10蚊係咪啊？多謝。喂，唔使，你係邊個啊？哦，我係路透社記者，請多多指教。哦，原來係記者啊！請問有咩事呢？我想寫一篇專訪，想請阿 Sir 提供啲內幕消息啫。內幕？唔得，對唔住，係咁先。喂，阿 Sir 啊！做咩啊？我唔會要阿 Sir 泄露啲業務機密嘅，因為阿 Sir 係破案專家，所以我想請你教我啲破案方法啫。你話我係專家？係啊。痛快！再嚟啊！衰噶！算啦，嚟，我再敬你一杯，嚟，飲杯。阿 Sir，根據尋日電視報道，嗰件單身女子嘅命案已經有新發展啦喎。邊個講噶？點解我唔知嘅？阿 Sir，我已經向警局嘅人打聽過噶啦，佢哋話阿 Sir 你已經揾到個重要嘅目擊證人喎。阿 Sir 你真係厲害啊！但係命案破咗，你居功第一啊！阿 Sir 嚟，我預祝你升官發財，我哋乾杯。好，乾杯。聽講嗰個目擊證人係男人嚟喎。咩話？邊個話係男人嚟噶？明明係女人嚟噶嘛。女人？阿 Sir，咁嗰個女人係咪阿 Sir 你嘅線人嚟噶？當然係我嘅線人啦。佢喺嗰間 Queen 服裝公司做過乜鬼嘢師噶喎。佢叫莎莎，長得又後生又靚，身材仲冇得彈添。佢好崇拜我噶。可惜我一早就結咗婚有老婆，如果唔係我實追實佢。阿烏龍探長咁高尚嘅人格，我講話佢啊，就算連我啊都好崇拜你嘅。係咩？咁我哋再飲多一杯添吓，飲杯。對唔住，唔好意思，我要去廁所，好快。中國寶貝啊！好正，唔好走啦！好靚啊！我中意你啊！哇，你又靚哇！但比話呢個，你仲靚。小姐，我個朋友去咗邊度？佢已經走咗啦。係啊。走咗。先生，佢已經俾咗錢啦，唔使俾啦。俾咗。係啊。唔該。叫嗰啲。做咩？大佬，就呢度啦。你哋到底想點啊？講啦。想點？想。
小姐，你打傷過我人，而家又救翻我兄弟，我哋嘅恩怨從此一筆勾銷，各不相欠啦。好，OK，我哋走，再見。再見，係就係啦。喂，收工啦，係啊，拜拜。大水牛啊，你咁做唔係幾啱啊？咩啊？你都睇到電視報道？你咁樣啊，會令莎莎變成兇手嘅目標噶。咁樣我都冇辦法噶，上頭為咗破案，只好對唔住老同學啦。你有把握兇手會上當？好難講。不過我哋冇公布目擊證人嘅身份。如果莎莎嘅第六靈感完全正確嘅話，一定會令到兇手好緊張，跟住呢，就會想辦法打聽呢個目擊證人嘅下落。咁所以話，只要有人去打聽目擊證人呢，咁好可能呢個人就係兇手啦。不過你放心，我哋會保護服裝公司。你咪唔記得新聞記者都無孔不入噶。當然啦，我哋首先會過嚟所有可疑人嘅身份同動機嘅。好嘢啊！你都用心理戰術添啊！朱書松，你唔好唔記得，我哋做警探嘅都研究犯罪心理學嘅。大家要記住，如果有人嚟打聽有關命案目擊證人嘅身份嘅時候，大家一定要切實查清楚呢個人嘅真正身份。Yes sir。仲有，你都要買個人情俾佢。好啦。呢一份呢就係假資料嚟，你哋就照上面所講嘅講出目擊證人嘅一切。嗱，呢份你嘅，大家一定要睇清楚啊！古龍，做咩啊？而家上呢份你嘅，各位跟住落嚟就係等兇手自投羅網。好啦，大家做自己嘢，散會。Yes sir。又瞓着，喂！呢排大家都辛苦啦，俾你瞓一陣啦。開始。加油！加油！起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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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起身！快啲起身啦！贏咗！贏咗！贏啊！我贏啊！我終於贏啦！我贏咗啊！
艾力啊，好多謝你陪咗我2日啦，到而家我總算冇再發噩夢啦，好輕鬆啊！其實呢，而家我真係希望你發一個夢啫。咩夢啊？喺呢個夢入邊，可以同你做愛。哈！你曳啊你！點啊？搵唔到啊，個個都搵唔到。而家唔知搵唔到莎莎，連艾力克都唔知去咗邊度啊！咩話？佢2個真係可惡，到最後蝕底嘅一定係莎莎。我講你聽，男人都係邪惡嘅、污糟嘅，知唔知啊？Queen， 我哋知道噶啦，激死我！過嚟 ，Queen， 唔好嬲啦，唔好嬲啦，睇下邊個我去啊！誒，你搵邊個啊？哦，我係路透社記者，我想同貴公司嘅92年服裝大展做一個報道咁啫。原來你係記者嚟噶，你等陣啊！你有咩事搵我得噶啦，我個名叫寇娣啊，服裝大展嘅時候由我負責嘅。哦，寇娣小姐，影張相。好啊。寇娣小姐，係。我仲想訪問你哋呢次嘅攝影師。你要等陣先啊，因為呢啲係我哋嘅商業秘密啊，我入去講一聲先得噶。嗯？應該嘅。OK， 你等陣啊吓，我好快出翻嚟噶啦，你等我啊。唔該晒。唉，細佬，點啊？你好嘛？康下 Sir， 我知道你實會嚟呢度嘅。你嚟呢度做咩啊？呢啲係我嘅責任啊！我咁發殺案消息，當然會做好萬全嘅準備啦。誒，你千祈唔好講出去啊！咁叫做保護證人。如果俾兇手知道咗咧，嗰陣就不得了噶啦！阿 Sir 真係高明啊！唉，細佬啊，嗰日多謝你請我飲啊！試試啫，不如我哋再飲過咯。啊，再飲過？係啊，而家就去啊！嚟，行啦。記者，係男定係女？係男啊。男嘅？你明知我唔中意男人，仲問我做咩啊 ？Queen 啊，呢次係我哋宣傳嘅好機會嚟噶。憑我海沙林，仲需要宣傳咩？咁點做好啊？趕佢走啦。好啦好啦。唔見咗嘅，激死我啦！哈哈，朱書蟲，你2個好嘢，我喺度等咗你哋2個成日啦，你哋啱度2蜜月啦。喂，大雙牛，你做乜嘢啊？快啲熄燈啦！好，唔使驚，大雙牛啫。點啊？有冇嚇親你哋啊？新警官你好。你好，莎莎小姐。有咩入去先講啦，行啦。喂，做乜嘢啊？我只係想請莎莎小姐幫我一次忙啊。幫咩啊？前2件案到而家咧都仲未破到啊！哦，上次你安排嘅陷阱冇效啊咧？有乜辦法先得嘅？道高一尺，魔高一丈，兇手都唔上當啦，我有咩計咧？真係激死人嘅！點？咁你想我點樣幫你啊？
哦，我想請莎莎小姐咧去現場一次。莎莎小姐啊，我諗你身為女性都唔忍心置身度外唔理啩？唉，唔得唔得。喂，朱書蟲啊！叫莎莎現場做咩喎？都莫名其妙。我係咁諗噶。嗱，現場氣氛咧，應該更加可以幫到莎莎小姐發揮第六靈感，咁咪可以破到案啦，係咪？你咁樣太冇科學根據啦！喂，唔通莎莎小姐嘅第六靈感就好有科學根據咯？萬一發生咩事，咁點算啊？點會啊？你唔使擔心我噶，我願意去做一次試驗。莎莎，你啱先擺脫噩夢嘅陰影，而家又要，只要問題仲存在，與其逃避，不如勇敢啲面對佢，咁先係徹底嘅辦法啦嘛。嗱，莎莎小姐明白是你啊，你呢個著書蟲啊，一啲用都冇嘅，我哋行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而家幾多點啊？就算有咩事，聽日先講啦。對唔住啊，莎莎小姐，我唔記得咗你哋啱啱度蜜月。嗱，一於係咁樣，你哋聽日咧就唔好出去，我嚟接你哋啊！拜拜。喂，拜拜。你呢個著書蟲啊，女人都不如啊！你死啊你！即係呢度，唱片轉緊。佢哋跳緊舞，跳舞，一直轉，個女仔好驚，一直轉。喂，你睇清楚未啊？嗰個男人究竟係點㗎？男人。我見到個男人揸住把刀啊！你話刀咩刀啊？你再睇清楚啲啊！嗰個男人究竟係後生啊，抑或係上咗年紀㗎？你講俾我聽啊！血啊！我見到血啊！血啊！好多血！佢哋喺呢度，唔係，係啊，喺梳化度，唔係，佢哋入房，莎莎，喂，你講俾我聽，你究竟見到乜嘢啊？吓？見到乜嘢啊？喂，到此為止啦！再咁佢會崩潰噶。哎呀，喂，夠啦，翻去。喂，唉，阿 Queen 啊，我幫你啊。朱莉，球體咧？佢去接安妮，而家仲未翻啊。吓？而家仲未翻嚟？辦事效率越嚟越差啦。哎呀，唔啱啊！佢呢個妝要化濃啲啊，知唔知啊？阿 Queen 啊，你仲唔換禮服？我嘅嘢唔使你操心，小姐啊，唔該你坐低，好好裝扮自己啦吓。得啦。唉，唔啱啊！佢頭髮要捲入去啊嘛，知唔知啊？知道啦。你哋啊，乜嘢都要我操心，越嚟越唔似樣。尤其是扣替，真係激死人。嚟，海沙林，艾力克係你啊，莎莎小姐，你哋兩個終於都出現啦，祝你演出成功。唔使你咁好心，你哋真係以為我冇咗你哋兩個就唔可以推出今次嘅計劃啊？講俾你哋聽，係我海沙林抬舉咗你哋。莎莎，尤其係你咁唔識趣。既然係咁，我哋走啊！
祝你成功，再見啦。睇咩啊？呢隻花俾莎莎小姐嘅，俾我得啦。莎莎小姐有事商議，請到天台一晤。幾得意啊！我要去睇下佢到底係咩人。我要上樓上。邊個揾莎莎？出嚟！揾佢係咩事？到底係邊個揾莎莎啊？我出嚟咯！邊個？莎莎小姐，你好嘛？邊個係莎莎啊？你唔係莎莎，咁你邊個？我係邊個？我係服裝界嘅女王 Queen 海沙林。莎莎而家喺邊？我今次嚟係要揾佢嘅。莎莎，佢已經俾我炒咗啦。炒咗？你揾佢有咩事啊？我同佢有點恩怨。恩怨？咩恩怨啊？我同佢係多年嘅感情問題。好，係咁，我就揾個女仔帶你去佢屋企度解決呢段恩怨呢。咁我多謝你啦。海沙林，喂，艾利克啊，係我啊！我頭先夢見海沙林被殺啦。咩話？海沙林被殺？冇可能噶！我哋頭先仲喺服裝展銷會嗰度見過佢，佢都好地地噶。莎莎，冇咁緊張啦，冷靜啲。我喺你床頭放咗杯水同埋2片安眠藥，你食咗佢就冇事噶啦。啊？我見到啦。你唔好咁緊張咯。我會聽你說話噶啦。快啲食啦。好啊，我而家去食。你聽到我飲水嘅聲啦？聽到啦，眼皮鬼。有人撳鐘啊！我睇下邊個。你等我一陣啊。喂，莎莎，問清楚邊個先早開門啊！放心啦，我又唔係細路女，唔使咁緊張嘅。等陣啊。嚟啦嚟啦！嚟啦！邊個啊？莎莎，係我啊，朱莉啊，朱莉。係你，莎莎小姐，你好嘛？揾到你，算你當衰。係咩？
食咗我面肉，而家發作。莎莎小姐，你覺得點啊？中唔中意隻天使之音啊？而家你應該好咁服從我，最好乖乖地陪我跳隻舞，聽見未？肯食我。我自細咧就中意挨媽媽嘅身度。身上女人嘅香味，你知唔知道？仔乖，節仔快啲瞓。媽咪，衰仔，大開！嚟，入嚟，入嚟啊！媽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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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唔係你媽咪啊！媽咪，好，既然你唔係我媽咪，我就送你上西天啦！哎呦！哎呦！哎呦！你嚟喐，我殺咗佢，咁我就開槍。出去！出去啊！快出去！出去啊！出去先，快！嗱，兄弟，唔好亂嚟，你冷靜啲，唔好咁衝動啊！如果你而家殺咗佢，對你冇咩好處啊！你唔好一錯再錯。嗱，而家我放低支槍啊！有說話慢慢商量。有咩好商量？我話你聽，我睇透呢個弱肉強食嘅社會，因為我以前一直係受人欺負，我已經受夠啦。佢好似我以前咁，但係而家我唔係細路仔，我可以主宰一切。喂，兄弟，你好似有病咁啊！唔緊，你呢種病態行為喺法律上係可以原諒嘅。你放咗佢先，你信我啦，我可以帶你睇醫生嘅。啊？邊個病啊？我冇病，係你哋有病，係成個社會有病，只有我先至可以拯救你哋。我嘅方法只有一個字，就係死。只要你哋死，整個社會先至會再錯落去。放開佢！莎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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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醒啦！你點會嚟噶？好彩你冇受到線咋？你點樣啊？我冇事，你點啊？
朱書蟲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你咁打斷我天使之音，我打死你！大水牛，大水牛！再見啦，夢魔。